各位好啊，歡迎大家嚟到葵芳站啊 Francesca 打卡位咧，竟然發生爭執，兩個長者啊拒絕讓開，結果俾人鬧爆。而導演啊有解說咧角色啊點解咧就要叫做葵芳。關注組，我係 Water， 啱聽啱睇嘅朋友記得幫手訂閱 share， 做建設性留言同埋加入會員。等我呢個 channel 可以做得更加好。翻嚟香港啦，但係香港啊都係有一啲唔係咁文明嘅事件咧就發生咗啊。喺今日嘅時候，港產片《夜王》啊票房大賣，當中咧嘅角色啊葵芳啦，因為口音啊好特別，成為咗啦城中嘅熱話。咁而啦港鐵啊喺早前亦都宣布葵芳站嘅英文名啊咁就改名啦，做 Francesca， 並且咧就貼上咗啊葵芳嘅角色肖像，俾啲影迷咧就打卡。咁啊港鐵啦都好識得做宣傳啊，咁就俾多一個熱點啦，等到多啲人咧就去葵芳地鐵站嗰度打下卡。咁但係啦又衍生咗咧一啲嘅爭議事件出嚟。喺今日啊下晝3點，大約10幾名嘅市民咧就喺站出邊咧等緊打卡。咁喺期間有2名嘅長者啊企咗喺打卡位前邊，懷疑咧就用手機啊查看一下地鐵嘅路線。咁有影迷啦就會行到去前邊提醒佢，但係咧亦都係失敗。咁你可以去個第二個位嗰度睇嘅啫，係嘛？你唔係你就算告示牌都好啦，你睇完就走啦，你仲要係攞手提電話出嚟查呢個地鐵路線啊嘛？你唔係話你要睇路牌啊嘛？你個個位都可以攞部手提電話出嚟查地鐵嘅路線嘅啫。咁影迷啊就引述咧呢2名長者就話：呢度咧就係公眾地方嚟嘅，完全咧就冇意思啊，諗住走。咁但係你就唔可以阻住人哋打卡嘅啫，人哋影張相，咁個個都要排隊，可能影1分鐘左右啦，咁影完之後就走噶啦。咁點解你要阻住其他嗰個排隊嗰啲人咧？咁呢個係一個景點嚟噶嘛，依期興啱啱先。咁雙方啊擾攘咗咧10幾分鐘，最後啊就由港鐵嘅職員啦出嚟咧，就同呢2位長者啊作出溝通。咁但係啦，有好多嘅市民啊睇到啦呢單嘅新聞之後咧，都覺得啊社會嘅市民質素咧好似真係越嚟越低喎。係啊，佢唔係即係有啲人就搞笑啦，就話2個豪客為咗爭武小姐而發生爭執，為咗葵芳啊爭風呷醋。咁但係就唔係啦，咁你用手提電話去查地鐵嘅路線，你可以行埋一邊嘅啫。俾人哋真係去影相打下卡，點解咁自私先？冇可能噶嘛。咁而有港鐵嘅職員啊同記者就話咧，事緣啊呢2個長者咧就企咗喺打卡點前邊啊，懷疑佢哋咧就用電話嚟查睇呢個地圖。有幾名咧嘅打卡人士就上前啊提醒佢哋啦，即係話可唔可以喺第2個位嗰度啦，你去用電話去 check 地圖。咁但係啦呢2名嘅長者咧就睬你都生芒果。咁所以啦嗰啲嘅影迷啊搞佢唔掂，跟住咧就揾職員求助啊。結果咧就由職員啦同呢2位長者去溝通。咁但係真係都幾無聊下啦，個地鐵站唔係你噶嘛，係啦，呢度又唔係關愛座，咁你點樣都係真係唔可以阻住人哋嘅啫。咁有嚟自深圳嘅黃小姐咧，就係黃子華嘅影迷嚟，曾經睇咗3次夜王啊。咁今次咧就係特登嚟同 Francesca 打卡。佢就話佢咧下晝3點幾去到葵芳站嗰度，見到呢2名長者咧就企咗喺打卡點前邊。咁佢啦就好心上前提醒佢哋，我就話唔好意思，我想影相啊，可唔可以咧俾個位我影一影啊？咁佢就引述
呢兩位長者就話咧，呢個位置啊就係公眾地方嚟嘅，咁就唔肯讓開。喂，咁啊人哋阿黃小姐千里迢迢特登喺深圳嗰度啦，因為係慕名而嚟，咁之後諗住去影張相打下卡啫，仲要咁好聲氣，第一句就話唔好意思，我想影相，可唔可以俾個位我影一影？佢咪就係話唔可以咯。係啊，可能你就唔好問佢可唔可以啊，可能你直接叫佢讓開，問佢可唔可以，佢咪答你唔可以咯。但係嗰個態度啊，相當之強硬。黃小姐仲話，後嚟咧就有幾位啊打卡人士咧上前啊，同呢兩位長者去溝通。呢兩位長者咧仍然啊係賴死唔肯走。咁雙方啊前後就擾攘咗咧大約10幾分鐘。咁跟住啊，圍觀者咧就越嚟越多，有人啊仲要喺度叫囂，就話叫呢兩個長者咧就行開啦，咁樣話，咁真係都幾唔文明喎。人哋好聲好氣，仲有咁多人啦，就勸喻你，冇可能係咁樣嘅啫。你又唔係打卡，你係用部電話去查地圖啊嘛，你喺其他嗰啲位。你唔好喺呢個打卡位之前 check 唔得嘅咩？點解你要阻住人哋啫？將心比己先得噶嘛？邊度有可能係咁樣啊？咁啊比較錯少少啊！咁啦，同埋呢個電影啊《夜王》咧，裏邊葵芳啊 Francesca 一個人氣急升啊嘅蔡慧琪阿 K 啊。咁咧，佢嘅角色啊，最初咧就引起咗網民嘅二次創作啦，將港鐵啊嘅路線圖嘅葵芳站名咧就改咗成為啊葵芳 Francesca。咁而呢個舉動啊，就成功咧令到啊港鐵靈機一觸，首度咧聯成電影《夜王》啊，推出咗咧車站快閃活動，將3個話題嘅車站啊，分別就係葵芳、葵興同埋麗景站啊，化身成為咧夜王嘅主題打卡位，可以俾啲觀眾啊由大銀幕咧走入港鐵站，延續啊網上熱話。咁港鐵啊都十分之識得做生意，咁但係啊今日啊就發生咗啦一個爭議事件出嚟啊，咁嗰兩位長者啦就真係唔好咁唔化啦。咁喺前晚啊，阿 K 咧就快閃啊葵芳站拍攝影片，隨即咧就吸引咗過百名市民圍觀。嗱，咁就算今日啊都有幾十名嘅市民圍觀啊，呢兩個阿伯喺度阻住晒。咁啊有好多 fans 啊攞住阿 K 嘅夜王宣傳品，圍住咧有葵芳樣啊嗰條柱咧就等緊啊葵芳出現。咁除咗咧夜王嘅電影 fans 之外咧，仲有一班啊鐵路迷，而且咧就係適逢啊放工時間，葵芳站咧聚集咗大量嘅人群。當阿 K 就一出咧，就即刻有 fans 咧就叫啊葵芳 Francesca， 並且咧就舉起手提電話或者相機咧嚟影相，大讚阿 K 啊真人咧就好靚女。足以見到啊，葵芳呢個角色咧，瞬間啊就已經深入民心啦。咁同埋今日啊，你都見到啊，有好多人排隊咧，就去葵芳站嗰度諗住打卡。咁而根據啊導演嘅解說咧，當日啊諗到 Francesca 叫葵芳咧，正啊就係因為佢從事啊舞台演出，時不時咧就會喺葵芳站嗰度啊出閘咧。去到葵青劇場嗰度演出啊，所以咧就有呢個聯想，跟住咧就叫咗阿 Francesca 做葵芳。咁問到阿 K 啊，對呢個站有啲咩回憶嘅時候咧，佢啊亦都有講出嚟咧，就話葵芳站啊對我嚟講咧就係一個好熟悉嘅車站嚟。我之前啊喺葵青劇院，所以咧成日搭港鐵就喺呢頭出入。又要啊劇團排練，又要趕住去拍戲，成日啊四圍奔波，真係啊要爭分奪秒嘅。
咁嗱，呢個葵芳站啊，不論啊對阿葵芳呢位嘅角色，同埋咧對導演嚟講啊，都係咧有特別嘅心意喺度啊。咁之後咧，所以就係叫做 Francesca 咧就改咗個名叫做葵芳了。咁但係可能港鐵嗰邊咧都要關心一下，盡量避免有一啲咁嘅長者咁就喺度阻住訂啦，真係咁一面倒都喺度鬧佢嘅。阿租側邊就覺得兩位老人家似係有心玩嘢，咁同埋唔係淨係話一個嗰啲影迷就諗住去影相啊嘛，多個影迷咁都輪住啦，就叫呢兩個老人家啦就讓開個位，咁同埋你睇電話係咪睇個地圖，你去邊度睇都得啦。你見到呢度前邊呢度嗰個欄杆嗰度，你咪去嗰個欄杆嗰度查咯。點解你係偏偏就要喺又話葵芳嗰個人即係嗰個人像嗰度人哋打卡嗰個位置，你係要阻住人哋啫？你搞到咁多人塞晒，人哋排晒隊噶嘛？係啊，你港鐵職員都搞佢，即係搞擾攘咗一輪，邊度有人咁啫？你話咁多人喺度圍住晒，啱啱啊冇可能係咁樣噶嘛？係啊，咁之後啲網民都覺得呢兩個長者嘅質素咧就好似爭咁少少啊！麻煩觀眾踴躍留言，一有新消息再同大家報道。多謝大家俾面，中意就訂閱 share，係咁，再見。